Hello， 大家好。今日咧，他來自喇沙，咁我哋又請到個嘉賓。咁今日咧，其實我哋有少少特別嘅，咁就除咗他來自喇沙之外咧，我哋都可以作為他來自香港嘅另外一位嘉賓。咁今日嘅嘉賓咧，我哋好榮幸請到宜智商業機器有限公司嘅創辦人阿 Roy 林永漢博士。你好 ，Hello。嗱，我今次咧就唔係歡迎你啦，係我上嚟，你我哋到訪啊，咁就難得有機會上次我同你都傾咗偈嘅，咁啊你個故仔好精彩啦，咁嗱大家講翻少少喇沙嘢先啦，因為主要我哋主打節目都係喇沙，咁你喇沙嗰個歷史或者小學就開始喺小學到中學咁樣，冇錯，我嘅年代咧就都係即係各位好多喇沙仔都係 Brother Henry 嘅時候嘅，係啦。咁我入去就係1972年啦，嚇。咁就呢個校舍都係應該係咪叫第二個定點啦？嚇，嗰就已經係起咗嗰個泳池㗎啦，係啦，有個泳池嘅。咁就係由呢個六歲嘅小朋友啦嚇，去呢個1F 班啊，我仲記得一件背心黃色嘅嚇。咁小學就小學係讀咗6年啦嚇，喺小學咁跟住就去中學啦嚇，中學咧就個時間短啲啊，因為之後咧中2之後咧就去咗英國讀書啦。咁所以咧，不過喺呢2年喺中學亦都好彩，就因為其中1年咧就係舊校舍嚇，咁第2年咧 Form 2咧就係新校舍，咁每度讀咗1年，咁跟住就飛啦嚇。咁小學都有參加下呢個泳隊啦嚇，咁係幾好嘅。當時因為上下晝班啦嚇，我哋嘅年代，咁都有6班嚇，45人，咁即係放咗學都係，我相信係比而家比較幸福啲，就因為冇搞咁多補習啊，比較即係你個踢下波游下水啊，即係個時間就係好多嚇，就係咁樣。咁嗱，如果作為一個喇沙仔咧，雖然話中2已經離開咗中學啦，咁但係成個過程因為8年係嘛？係冇錯。咁你望翻轉頭，喇沙仔你算唔算一個典型喇沙仔？嗱，我即係成日聽到佢哋講嘅就係 never say die 啦，即係點都唔會認輸嚇。咁我就覺得即係做嘢要有恆心啦，都係要繼續奮鬥啦。咁輸與唔輸咧，就盡咗自己嘅力就夠㗎啦。咁呢個係咪典型咧？咁我見好多啲師兄啊、師弟都係嘅，即係盡咗力，咁做得到嘅就最好啦。有時唔係話樣樣嘢都係 successful 嘅，即係無論係大啲嘅事或者細啲嘅事，咁但係係啦，即係都係最緊要盡咗自己力啦，我覺得典型喇沙仔。即係唔多唔少咧，我諗喺喇沙嘅生活裏邊，都會塑造咗你嘅性格啦。咁其實到中2啦，咁去外國讀書啦。咁我上次同你傾偈又話好多古仔喎，喺英國，特別喺英國。咁大家介紹一下你喺英國生活嗰時有啲咩好值得即係同大家分享，而令到嗱我上次聽人嚟講咧就好震撼嘅，就好震驚嘅，即係我哋自己未經歷過呢啲咁有少少欺凌嘅嘢啦。咁為大家分享一下。嗱，其實喺香港讀書咧，就即係 before 去之前咧，咁就梗係好覺得各方面都係幾好啦，即係學校又好啦，老師又好啦，食嘅又好啦，香港啊，咁但過到去咧就好 depends 啦，咁都要公道啲講啦，就我啱啱入嗰間學校啦，就因為屋企都唔知，嗰個30年前都 OK 嘅，咁啊過去讀咯，咁誰不知呢一間咧就非常之 tough 啦，好多嘢都嚇，
咁啊 discipline 啊，各樣方面啊，9點鐘要擦領對鞋就擺喺個 cubicle 出邊啦，或者有啲bully 啊，又或者係食嘢啦，即係講緊呢間學校啫嚇，咁啊一個校長就一啲貪污嘅成分啦，咁啊個份量非常之少嚇，咁啊夜晚12點就仲會係熄埋個暖氣嘅，咁喺個 dorm 入邊咧。就好似我哋細個等校車嗰陣時，喂你吹下啲氣咧，就喺個 dorm 入邊都見到啲白煙嘅。咁係一個好大嘅經歷啦，因為你食唔飽、着唔暖嘅情況底下，你亦都唔出得街去買嘢嘅喎。咁咧就俾你一個可能係訓練啦，可能係點都好啦。咁anyway 就3個月後。9月幾去12月翻嚟嗰陣時，阿工人見到我，哇！你做咩瘦咁多？哇！原來稱一稱30磅嚇，咁已經係話瘦咗好多啊！咁後尾就又好得意啊，撞翻一個喇沙嘅同班嘅，嗰陣我哋 Form 2嘅時候都有一齊打劍啊咁樣 fencing。咁我喂你嗰間點啊？夠唔夠長？夠長。啲暖氣，着短袖衫，有冇俾人恰？冇，我哋恰人。得，快啲攞我名嚟。OK。咁跟住咧就攞咗名，咁 Easter 就過咗去嗰間係 Sheffield 嘅。咁就冇啦，所以就係一年咧捱咗一年。咁之後嗰間係非常之好嘅。即係後邊個留學你要食幾多嘢，佢剩翻你都可以攞啊！又冇話邊個恰邊個，大家都係好 respect 啊！即係同學仔都係嗰個關係好好啊！到而家我哋都有啲即係法國啊，我個同學我都有見佢啊咁樣嘅。舊年我過去，咁其實幾好嘅嚇。係咁，隨住時間一路咁畢業啦，咁翻嚟你個事業係點樣開始？翻嚟咧就因為我就去到between 第2至第3年嗰個 U， 即係喺大學嗰個 life 咧，就有出嚟做一個 summer job 咁樣啦嚇，咁就寫 program，因為我就讀電腦同埋統計，咁寫 program，但係原來寫 program 即係對我嚟講咧，喂香港食完晏同嗰啲同事，哇翻嚟哇寫嘢好攰，好眼瞓，哇呢啲嘢好似唔係好啱我做喎，咁變咗翻嚟咧，其實就係翻嚟之前咧，就喺英國就 career service，咁有位西人，咁佢就過嚟學校就講下 career 嘅嘢，咁佢有一個 salesman 嚟嘅咁巧，咁講起佢即係basic 加 salary 啦嚇，咁然之後呢啲賺下 commission 啊，我又覺得傾下偈咁交流下咁又揾下生意咁又賺到錢又幾好喎，咁翻嚟咧就變咗咁巧阿媽咪就喺即係聖約翰教堂做，咁識得一位即係幫佢哋有做建築嘅。做啲維修啊各樣啦，咁佢個仔就咁巧就係一個 sales supervisor 嚇，佢就喺一個英資公司嗰度做，Gilman Office Machines， 太平洋行商業機器 ，Gilman 大家都好聽過咯，可能英資傑集團。咁英資傑集團香港100幾年歷史啦，咁喂仔你不如揾阿哥哥傾下，上去傾下偈啦咁佢哋咁巧啱啱就有啲係一啲新嘅商業機器，就需要係駁電腦嘅。咁我上去傾下偈，咁佢又話俾我聽，即係來來去去樣嘢啦，做 salesman 應該係點啊咁變咗嚟講咧，就我覺得都 OK 喎咁我再安排下經理咧，就第日又見我咁第日見我咁經理喂你英國翻嚟咁我哋嗰啲好多係中學生salesman， 即係當年你Are you sure 咁啦，咁我OK 咁底薪非常之低嘅，1650蚊底薪呢度講埋啦，其他嘅 commission 咁基本上唔好話食飯啊搭車啊各樣都唔得㗎啦，咁你係咪 sure 咧？咁我話都 OK 啊，因為我目標就希望咧5年後咧學到嘢咧。就係自己做生意啦咁樣，咁當然呢個係希望啦，咁但係人咧就係啦，即係要有個目標
嚇。咁呢啲喺以前嘅學校我最欣賞嘅，我嘅偶像老師何晶顯老師係啦。咁何老大係啦，咁佢咧就即係講咗好多嘢嘅。咁即係教書嘅時候就教埋我哋做人啦嚇。咁所以咧就喇沙俾到我，如果講翻轉頭就係最重要，我都係遇到呢一位偶像級嘅老師嚇。咁anyway 就係啦，咁starting 就入咗嬌文，咁樣就做一個營業員啦 ，salesman 啦，咁慢慢再去叫行街啦，俗稱，咁喺條街度行咁都係比較係由最低做起都係一個比較辛苦嘅，日日都係咁着住呢套披叫做或者分享下你啲苦與樂啊，即係辛苦喺邊度啊，即係嗰個滿足感喺邊度啊？咁如果做 salesman 咧，就其實你初出嚟做嘢咧，因為你又以為自己即係唔係嗱，即係你係讀完大學嘅，咁但係咪識好多嘢咧？其實都知道都係識一啲學術性嘅嘢啦咁但係出嚟你真係去接觸人哋啦，或者你要講喂 sell 嘢喎，即係介紹啦，講得好聽啲，介紹，然之後令到希望佢買咧，其實咧就唔係一件咁簡單嘅事嚟嘅，係啦。你好多方面咧，其實要做好多功夫咁正如講啦，一個苦與樂，咁你就你可能去 target 一啲行業啦。初我就買呢個叫郵票機franking machines 咁franking machines 打完啲信咧，就仲要拎去郵局寄，仲要 same day 5點前。喂，人哋買咗，喂，你個機咁麻煩，我抌個郵筒唔得㗎？唔得嘅。咁你又要講俾佢聽啦，講事實俾佢聽啦咁你亦都要講嗰個好處，你點解要買啦咁當然好多你有啲叫 enquiry 啦，咁佢打電話入去公司，咁佢真係有心去揾機。但係打電話入嚟嘅人，梗係唔係咁多㗎啦，永遠都咁梗係咩人多咧？梗係乜嘢人都係你自己去揾咯，係咪？派 catalog 個 lift 壞咗，你咪跑上20層樓咁咪派咯。因為以前喺英國都話訓練㗎嘛，係咪？咁所以好閒事嚟嘅啫咁日日咪着住套披40幾度，即係夏天嘅時候啦。咁繼續去派下咯。咁有陣時你喺即係講個實際咧，你真係喺條街度行你又派下，咁你上到去，可能佢哋都係講有需要揾你啦，咁好客氣嘅可能，咁即係點啦咁有時喺度諗啦，喂，我繼續留低喺個行業入邊，究竟係個前途係點咧？咁佢係得千零蚊底薪啫喎，咁嗰陣時啲秘書都有6、7千嘅即係咁講即係咁，所以咧你究竟點樣千零蚊嘅概念真係都好少嘅喎，係嘛？即係50蚊一日乘30日差唔多啦50蚊食個晏仔都應該唔係好夠啦嗰陣時都掹緊啦咁苦咧就俾你要諗啦。要諗就唔係諗下走定唔走，就係諗下究竟點樣先賣到嘢咁你就可能要好 specific 好 target 好多樣嘢要去諗啦咁苦就係即係呢樣嘢都幾辛苦。會唔會啲前輩會有啲即係可以請教到？有嘅，其實我做咗半年之後咧，我都自動舉手，我話阿 Sir 阿陳 Sir，喂，我翻嚟又係有幾千銀喺銀行，咁做咗半年都係得幾千，咁佢話你都好㗎啦，我哋其他啲兄弟借緊錢㗎啦，借緊錢咁我話喂咁啦嗱，我就同埋你一齊出街。有陣時就睇下我點樣做 call 啦咁同埋有啲即係major account 嗰啲，或者都帶埋你一齊去即係睇下點樣搞啦可能啲銀碼大啲嘅咁。咦咁原來跟咗阿 Sir 出咗1、2個月之後咧，又真係有進步喎。所以人咧又係何老大講啦
三人行就必有我師喎。喂，呢個跟一個已經咁勁嘅，咁啊跟佢行下，咦？咁啊，真係有生意翻嚟喎，又後尾啊，咁好啦，咁啊唔走啦，咁啊繼續就留低嚇。咁 sales 咧就好得意嘅。你其實真係要累積個時間同埋個經驗嚇，咁同埋我講嗰兩樣嘢啦，就係努力同努力嚇。努力就呢個行多啲，努力啊用下個腦